我最愛嘅咕嚕肉翻嚟啦！尋日5月1號去咗老闆娘呢間嘢食嘢，雖然8蚊雞雞髀飯好吸引，但係我就嗌咗個59蚊放題2餸飯。你睇下，係5個餸啊，仲有一碗湯啊，而家就清咗第一彎啦，食個椰菜頂下肚先啊！我就覺得呢啲椰菜都唔差嘅。食完第一彎了，而家咧我就要加嘢啦，我就要加爆晒所有嘅咕嚕肉，因為我好中意食咕嚕肉。大家準備好未？冇錯，全部都係咕嚕肉，唔該晒啊！點解會加咕嚕肉俾我啦？哦，伸出月路啦，咕嚕肉！我最愛嘅咕嚕肉翻嚟啦！幫我加爆佢啊！要，而家佢幫我加爆啲咕嚕肉啊！哦，等咗好耐啦，咕嚕肉啊！我最愛嘅咕嚕肉啊，爆晒啊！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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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就用最快嘅速度同大家清晒呢一兜咕嚕肉啦！哇，真係諗9點鐘去咗游水，有1500米海。而家我驚嗰個1500米咧係消化唔到啲咕嚕肉嘅。不過好撚滿足，因為好開心，我可以做一個咕嚕肉放題。食完咕嚕肉放題先至有能力睇西煲㗎嘛？你哋話係唔係咧？